而且之前咧都喺西雅圖嗰度啦。咁啊，其實今次咧會帶俾我哋一啲嘅咩歌曲啊？都係自己嗰啲即係歌，即係 hit 啲嗰啲歌咯。hit 啲嗰啲啊，咁樣嘅。但我想知道呢度仲有冇得錄拎嘅？有冇得錄拎啊？你問佢哋成日出去玩㗎？以前唔係得錄拎嘅喎。以前係，而家冇。唔係因為改咗咧，就呢度都真係好熟悉呢度嘅地方喎。成日嚟呢度嘅。哦，咁樣嘅，你以後咧都可以成日嚟呢度嘅，因為好多朋友咧都會掛住你啦。咁我知道咧，你教到之前咧就同嘉許學咧即係做咗個 cross over 嘅，咁其實想問下你個感受係點樣啊？咪好榮幸咯，可以同佢合作。咁其實成個演出係夢寐以求嘅。咁啊同你以前嘅演唱會分別係咪都會好大咧？即係譬如當你喺度唱歌嘅時候，或者同我哋夾嘅時候，會唔會好難咧？都唔係話太困難，因為佢哋好勁。咁啊，但係唱多嗰啲英文歌，OK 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呢個時候咧亦都祝你星期日咧演出成功嘅。